屌一覺瞓醒，點解落雪嘅東京？喂，差唔多4月噶咯，大佬，我屌喂，離晒譜啊！你睇啲雪幾大？搞咩啊？喂，3月份噶咯，東京落雪，搞乜鬼啊？我一覺瞓醒，屌阿星，哇，真係大雪到啊！啊，睇下我把遮，誇張到啊！啲南方小土豆未見過雪嘅啦。豪哥今日現場直播拍俾你睇啊！佢乜4月份都嚟啦，搞咩啊？喂，係咪有咩冤情啊？喂，真係估佢唔到喎！嚟日本10年第一次3月中旬落咁大雪，啊！睇下我把遮，阿星離晒譜啊！真係，哇！唔得啦，太凍啦，要翻上樓啦。作為南方人真係睇到雪好興奮啊！但係講真啦，喺東京喺日本睇過好多場雪啦，所以我都好麻木啦。但係今日咧3月份真係實屬估唔到咧，仲會落咁大場雪，真係估佢唔到。哇！雪啊！你睇下幾多雪！真係我今朝咧瞓醒起身一打開窗，落雪唔係啊嘛？今日天氣預報話落雨嘅喎，跟住落樓一睇，哇！屌咁大雪，你睇下好興奮啊！南方人有冇人未睇過雪㗎？未睇過雪嘅豪哥幫你睇埋佢啊！哇！幾大雪，係咁先啦，上去啦，太大雪啦，拜拜。